添翻嚟，你試下，零分就還啦。 300下你試下。嗰啲手腳唔300下咪啊？即係滿僵硬啊！試啊300下定啊！係你都得300，好勁啊！係嘛？佢哋得，佢哋後生仔。我做啊。未必得㗎。咩教我做？嗱，唔好停啊！唔好停啊！而家我照個 X 光嚟啊，佢話我呢個位啊，即係切咗啊，個切咗咧應該係曲地㗎，個腰個呢個尖嗰度曲地㗎嘛。而家變咗我哋直咗，直咗嘢嗰個直咗啊冇用啊即係。直咗冇用啊？係啊，直咗唔好㗎。係咩？如果曲地㗎，呢個根本呢個位曲地㗎嘛。係咯。係嘅。係你嗰條頸得唔得受唔受得？切咗嘛嗰啲咩啲軟骨咧。晚晚都係我做咗幾多10級。係啊，我都做過20幾啊嘛，係咪曲地啊嘛？你做先，你做先。你做先啦。係啦，我走你先做啊你。過嚟咧，你話呢個位咧，呢個位呢個擔手咁樣入唔到波咧，咁樣你入擔下睇下，痛唔痛啊？痛啊！痛啊！痛啊！我話呢個位有虛位咯。佢話醫生話埋你治療醫生話，佢話呢個位如果係又虛位。痛咯！又虛位啊！如果咁咧係咁多咋，上唔到㗎。你一個係啊。你睇下嗱，幾生到？係咯。佢手做幾多咁少。即係有虛位咯，即係因為呢個夠位有虛位啊！我都發揮，依家做到啊！前嗰2年真係過唔到啊，係咪？即係我覺得好搞笑。